各位乘客，歡迎。Welcome aboard Sunshine。各位乘客。Next stop, Third Technology Building, Neon Center. 各位乘客，請保持車廂清潔，及勿將雙腳放在座椅上。多謝合作。Dear passengers, doors are closing. 下一站，三哥大廈元光閘。Next stop, Third Technology Building, Neon Center. 下一站，賴德商場。Next stop, Right Shopping Center.
下一站時間廊。Next stop, Time-lapse Mall. 各位乘客，為確保閣下安全，請勿於上層或梯間站立，多謝合作。Please do not stand on the stairway and the upper deck for your safety. Thank you. 謝謝你。謝謝你。謝謝你，謝謝你，拜拜。Doors are closing. 下一站賴德里賴德站。Next stop, right lane, right station. 謝謝你，謝謝你。Doors are closing. 下一站艾迪路北白鴿避風塘。Next stop, Adder Road, North Dove Island Typhoon Shelter. 謝
站路博斯總部大樓。Next stop, Roblox headquarters. 人多時請盡量行入車尾，行入邊，鬆動啲。車門通道暢通，車長視線無阻。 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ght line clear. 下一站白鴿消防局。 Next stop, Dove Fire Station. 人多時請盡量行入車尾，行入邊，鬆動啲。車門通道暢通，車長視線無阻。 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 line clear. 人多時請盡量行入車尾，行入邊，鬆動啲。車門通道暢通，車長視線無阻。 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ght line clear. Hi, how are you?「下一站白鴿消防局。 Next stop, Dove Fire Station. 'Next stop, Eddie City. 各位乘客，請勿超越黃線，多謝合作。 Dear passengers, please stand behind the yellow line. Thank you.
人多時謝謝請盡你量拜拜行入啲，鬆動啲，車門通道，車長視線無阻。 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ght line clear. Thank you. Bye bye. 谢谢你。 Thank you. Doors are closing. Thank you. 谢谢你。 Doors are closing. 下一站亞洲電視。 Next stop, Roblox TV. 本路線已巡環。下一站西區醫院。 Next stop, Western Hospital.
下一站白鴿消防局。 Next stop, Dove Fire Station.各位乘客，請讓座與有需要人士，多謝合作。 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passengers in need. Thank you. Thank you. Doors are closing. 下一站路博斯總部大樓。下一站銀行大廈賴德站。 Next stop, Bank Tower, Bright Station. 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ght line clear.
人多時請盡量行入車尾，行入啲，鬆動啲。車門通道暢通，車長視線無阻。 Please move further into the bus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de line clear. 係。不好意思，申哥，连累你，对不起。任生仲要講多個電話先落嚟，大家等一等。今日個會開啲咩㗎？相信大家都好清楚，我哋公司有2個總經理離咗職，不過租務同推廣部都要有人管先至可以正常運作，所以任生叫大家嚟就係講下嚟緊嘅人事安排。任生都同我提過，佢話佢會兼任總經理嘅職務，所以公司嘅運作一切照舊。任生一個人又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咧？嗰2間房咧，始終都有人坐嘅，係咪？嗯？做咩啫？我同田蜜咧係好同事嚟嘅，我呢一隻係善良之手，同哥定嗰隻唔同嘅。梗係啊！大家唔好再講笑啦，我以後仲要大家多啲嘅支持。間房唔應該由你坐㗎，要坐依家 Annie 坐。魔姐走咗之後，呢度資歷最深就係佢。魔姐嘅諗法我最清楚啊。魔姐已經唔喺度，佢唔會再睇住你。況且呢一個位有邊個坐，唔到你話事，係由任生話事。啱啊，應該係由任生講，唔應該係由李伯口話任生點講。啊，係啊！呢輪天氣都熱咗，一個人都燥下燥地。一站不如我請飲下銀行大茶啊嘛廈。人多時抹低佢。我而家即刻盡量行入車尾。我有事出事，任生嚟緊咯我真係有啲事啊！喎，魔姐喺度嗰陣時，你連廁所都唔敢去。我唔得閒同你講啊！ Compartment and keep the doorways and driver side line clear. 公司啊，發生咁多事，佢唔係應該有好多講笑啦。任生仲要講多個電話先落嚟，大家等一等。今日個會開啲咩㗎？相信大家都好清楚，我哋公司有2個總經理離咗職，不過租務同推廣部都要有人管先至可以正常運作，所以任生叫大家嚟就係講下嚟緊嘅人事安排。任生都同我提過，佢話佢會兼任總經理嘅職務，所以公司嘅運作一切照舊。任生一個人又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咧？嗰2間房咧，始終都有人坐嘅，係咪？嗯？做咩啫？我同田蜜咧係好同事嚟嘅，我呢一隻係善良之手，同哥定嗰隻唔同嘅。梗係啊！大家唔好再講笑啦，我以後仲要大家多啲嘅支持。間房唔應該由你坐㗎，要坐依家 Annie 坐。魔姐走咗之後，呢度資歷最深就係佢。魔姐嘅諗法我最清楚啊。魔姐已經唔喺度，佢唔會再睇住你。況且呢一個位有邊個坐，唔到你話事，係由任生話事。啱啊，應該係由任生講，唔應該係由李伯口話任生點講。啊，係啊！呢輪天氣都熱咗，一個人都燥燥地。不如我請飲下午茶啊嘛。抹低佢。我而家即嚟，我有事出事，任生嚟緊咯我真係有啲事啊！喎，魔姐喺度嗰陣時，你連廁所都唔敢去。我唔得閒同你講啊！任生仲要講多個電話先落嚟，大家等一等。今日個會開啲咩㗎？相信大家都好清楚，我哋公司有2個總經理離咗職，不過租務同推廣部都要有人管先至可以正常運作，所以任生叫大家嚟就係講下嚟緊嘅人事安排。
任生都同我提過，佢話佢會兼任總經理嘅職務，所以公司嘅運作一切照舊。任生一個人又點可以做到咁多嘢咧？嗰兩間房咧，始終都有人坐嘅，係咪？嗯？做咩啫？我同田蜜咧係好同事嚟嘅，我呢一隻係善良之手，同哥頓嗰隻唔同嘅。梗係啊！大家唔好再講笑啦，我以後仲要大家多啲嘅支持。間房唔應該由你坐㗎，要坐應該 Annie 坐。魔姐走咗之後，呢度資歷最深就係佢。魔姐嘅諗法我最清楚啊。魔姐已經唔喺度，佢唔會再睇住你。況且呢一個位由邊個坐，唔到你話事，係由任生話事。啱啊，應該係由任生講。創業冇問題。關係紛擾，誰人無視障礙，讓我直回等待，誰又聽到公司權鬥啫喎，使唔使去到咁盡啊？任生等咗好耐，我哋而家上去，佢自然識處理。你哋有事要揾任生，我哋有啲嘢要揾佢，俾我打轉先，唔介意啊嘛。你真係諗住同國力搞生意？14億人，喎，使唔使去到咁盡啊？讓我直回等待，誰又聽到公司權鬥啫喎，使唔使去到咁盡啊？任生等咗好耐，我哋而家上去，佢自然識處理。你哋有事要揾任生，我哋有啲嘢要揾佢，俾我打轉先，唔介意啊嘛。你真係諗住同國力搞生意？14億人，橫掂都係㗎，點解唔喺呢度？怎麼仍然寂寞？做咩落咗嚟嘅？啊，你漏咗部電話，我驚一陣間有緊要事，啲人揾你唔到。唔該，有買啲粥俾你食啊，想去食？其實我真係冇乜胃口，不如你拎翻屋企食啊！唔好嘥咗佢，同埋份 proposal 我自己搞得掂啊！你走先。喂 promotion 要熟啲喎，萬一有啲咩甩漏嘅話，嗰個沙婆狼咬住你唔放啊！等我幫你啦。真係搞得掂啊！你走先啦，我上翻去。下一站三哥大廈聯光站 ，Next stop Third Technology Building。你安全。你開心就好。咦，你喺度就好啦。The taste 幾好係嘛？啱喎。你唔係飲乜齋啡嘅咩？係啊，佢沖錯咗俾我啦。慢慢飲啊。Thank you。Cheer up。我可以食埋你嘅煙頭。望你半天，終於有時間睇到啲衫。放下了枷鎖 ，Single but fabulous。他的新開始，會是我的新開始嗎？你有理過你個仔咩？你有乜資格同我爭撫養權啊？你有冇幫佢剪個指甲？有冇幫佢換個片啊？我係唔會俾個仔跟你㗎，個仔係我生㗎。各位乘客，為確保閣下安全，請勿依隨Please do not stand on the stairway and the upper deck for your safety. Thank you. 各位乘客，閣下安全，車的降臨，多謝合作。Please do not stand on the stairway. 我個客送俾我嘅，咁我又唔食甜嘢，咪俾你啲女仔食咯。苦中一點甜。久違了的笑容，他已38天沒笑過了。你睇咗啊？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次出去食飯嘅時候，記住問人哋入邊有冇花生㗎，知唔知啊？如果唔係，又要住醫院咁就慘啦。唔慘，入醫院好啊。點解啊？因為有媽咪成日喺度陪住我，好開心啊！傻豬。Thank you。我仲未收到你份 proposal。媽咪翻工啊！我同姐姐翻去得啦。拜拜。咁你記住，有咩事要打電話俾媽咪，知唔知道？唔得，我唔打，會阻住做嘢。Maria, yes, Mom. Go home first. I will have breakfast with Harry. 好冇？你想食乜嘢？我哋食早餐。好冇飲？好飲。但係你要慢慢食喎，而家媽咪餵你。但蝦米仔，你記住，下次如果你食咗啲乜嘢咧，覺得唔舒服，你要打電話俾媽咪啊，知唔知？唔得，會阻住你做嘢，我打俾其他媽咪得㗎啦。其他媽咪？可以打俾你好媽咪啦，小婆媽咪啦，明明媽咪啦。媽咪唔開心啊！你打電話俾佢哋做乜嘢？我是話咗幅畫，又唔敢打俾你，咪打俾其他媽咪傾咯。之前媽咪叫你唔好打電話俾媽咪，係媽咪唔啱。但係你以後可以打電話俾媽咪㗎，知唔知道啊？好啊！乖仔。你已被接駁到9、4、7、1。你已被接駁到9、4。點啊？仲係揾唔到 Annie 啊？咁算唔算無故曠工啊？你可以咁講嘅。我嚟咗冇幾耐，對 HR 嘅 policy 唔係好熟悉。員工無故曠工，使唔使出 warning letter 㗎？其實 Annie 嘅 record 咧已經係全公司最好嗰幾個嚟㗎啦，從來未試過遲到，亦都未試過好似今日咁。我相信佢真係應該有啲急事先至會咁嘅啫。不如咁啦，等我翻嚟聽下佢解釋，先至再做決定啦，好嘛？你職位高過我當然冇權教你應該點樣做。不過你都要體諒下我，係任生叫我落嚟同你傾㗎。陣間佢問起我都唔知點交代好。最怕佢覺得你哋 HR 夠唔重視紀律，咩都做唔到啫。我哋 HR 絕對好重視紀律。我而家翻去叫Eva出封信。車門通道暢通，車長視線。 Annie 叫我交份 proposal 俾你。 Annie 有嘢交，咁即係喺屋企有做嘢啦，咁唔算無故曠工喎。份嘢 Annie 做㗎？嗯。咁點解喺你度嘅？尋日 Annie 個仔咪食物敏感入咗醫院嘅，我去探佢嗰陣時，我帶埋啲資料俾佢，佢做完份 proposal 咪叫我攞翻嚟。咁幾時俾㗎？今朝。咁點解佢唔聽我哋電話嘅？我哋揾咗佢成朝都揾佢唔到喎。咁可能佢尋日臨急臨忙入醫院，咁冇帶叉電器，個電話冇電啫，佢都唔想㗎。即係等於你夾硬霸咗摩姐間房，你估你唔驚俾人話你想謀埋佢個位咩？係咪先？你講咩啊？我知你梗係唔係咁諗啦，即係只不過會議室有人用緊，你焗住用呢間房啫嘛，你都唔想㗎。即係等於 Andy 佢都唔想今朝收唔到你電話一樣嘅。咁清楚晒啦，冇事。大姐，咁麻煩你上翻去做嘢。係，我都要上翻去做嘢。咪行住！如果員工嘅誠信有問題，公司應該點樣處理啊？咁要視乎咩情況。下一站，三哥大廈聯光集欺騙公司，係咪有即時解僱啊？我哋公司從來都好重視員工嘅誠信。下一站，白鴿山。呢一份 proposal 我分唔到邊個做嘅，我而家拎上俾任生睇，由佢判斷。你知唔知點解 Annie 個仔叫蝦米仔啊？因為佢出世嗰陣時得嗰5磅幾啊，成粒蝦米。但係佢從來冇因為佢個仔影響佢嘅工作。我尋日嗰件事，細路仔食物敏感啊，隨時冇命㗎。今朝冇翻嚟啫，冇咩大問題啊。公司權鬥啫喎，使唔使去到咁盡啊？我都係人哋媽咪，我好明白嗰種感受。我覺得 Oscar 講得好啱。咁你話俾我知，呢一份 proposal 究竟係你做嘅定 Annie 做㗎？係。你最好想清楚再告訴我。
因为我会如实的告诉任先生。咪話咗佢做嘅咯。好，那我们就一起去见任先生吧。我想去洗手間先。下一站白鴿村快巴車廠。Next stop Double Stage REBC 知唔知啊？冇嘢嘅，我唔會踢爆你嘅 ，OK？喂，你興成哥啊，你今次真係要幫我啊！嗰個甜蜜諗住攞我上去天堂同我任山對真，如果你聽唔到呢個 message， 我哋會死㗎。嚟咁多橋，你幫我諗個辦法拖延一陣啦。嚟啊，求下你得唔得啊？至於出邊啲人點叫啊？賤輕，係㗎，打點賤都唔夠個女人毒。個女人咧唔應該叫做甜，應該叫做毒。哥定佢成就我點幫你啊？仲有可以爭房坐，可以黐埋佢身，你明唔明？明啊，不過你幫下我，求下你啊，半個鐘就得㗎啦。你幫我打俾任生啊，冇人知你幫我冇得搏。成間公司淨得 Annie 同甜蜜鬥，甜蜜一定整死佢，冇第二條路。而家洗濕咗個頭，要自保就上天堂幫甜蜜懟死 Annie。我唔會咁樣對 Annie 㗎。請讓座與有需要人士多謝合作。我明啊。 Please offer your seat to passengers 女啫嘛，我大把。嗱，精心挑選。乘客為確保各校安全，上海嘅教化妝，請勿於上層或期間站立。多謝合作。 Please do not stand 42 on 寸長隊 stairway 又要 Annie 800隻保證 safety. 病 ，OK？ 有要求啊，得，只係食開重口味嘅。人妻做護士，制服誘惑，又係叫 Annie， 一樣嘢唔同，呢度大好多。點啊，賤輕？我冇你咁賤啊！喂，我賤人都知㗎啦，你扮咩純情啫？我唔知邊一個成日搭人膊頭啊，鹹濕仔！我搭人膊頭都係投你所好仔賤人。哎，好委屈你啊！麥姐問你搞掂未喎？佢等緊你。得啦，出去啦！你都出去先啦，整得甜蜜啊，以為同你同一黨啊，出去啦！行得啦嗬，你翻嚟啱啦，份 proposal 你做嘅嗬，有幾多頁㗎？佢個仔尋晚病成咁，佢邊有精神去記自己做咗幾多頁嘢啊？唔係我做㗎 ，Oscar 話你做嘅喎。咁佢都係想幫我啫。唔該晒。咁你即係承認你無故曠工，再夾埋啲同事一齊呃公司啦？得一晚時間，你要我一個人做晒成份 proposal， 根本冇可能。Gordon 同魔姐已經走咗，公司粒粒亂，好多 tenant 都唔知發生緊咩事嘅。冇錯啦，呢幾日全靠 Annie 頂住，啲 tenant 先有翻少少信心啫。公司有12個場，你從來都冇理過啲 tenant， 咁又係，你根本冇理佢哋。Gordon 咩原因走都好，我至少學識咗一樣嘢，各校安全，永遠唔好做一隻盲河。遇到啲唔公平嘅嘢，一定要講出嚟。冇錯，我撐你啊！ And the upper deck for your safety. Thank you. 任生等咗好耐，我哋而家上去，佢自然識處理。你哋有事要揾任生？游生，我都有啲嘢要揾佢，俾我打尖先，唔介意啊嘛。拜拜。楊生，知諗緊咩事？拜拜。哥頓同摩利離開咗，樓下嗰兩間房有冇諗過俾邊個坐？我都有少少諗法嘅，你俾我估下。拜拜。其中一間你會留俾甜蜜。其實做到嘢嘅同事，我都俾機會，唔一定係講唔知嘅。廢話，你唔覺得咁樣做好有問題？我話留翻一間俾你坐，好唔好？阿生 sorry 啊，唔係上次嗰件事，我做得唔夠好睇。總之呢個人離開咗，我放心。但目前公司個環境我好唔放心。各位乘客，本班車已經到達終點站，請各位乘客落車，謹記攜帶你的隨身物品。多謝乘搭陽光群島巴士。We have now arrived at the bus terminus. All passengers, please alight here. Please make sure all your personal belongings are with you when alighted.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with Sunshine Islands bus. 又沖錯咗拎俾我。sorry，其實我真係冇諗到你會睇到。
即係我都歡迎係乘搭陽光群島巴士1開你線嘅 Facebook 線。係咩？啊係啊！你估下游生今次會揀邊邊咧？我啲咁嘅地獄黑仔王，我真係唔夠膽再揀，揀邊邊算邊邊。 今次好多謝你幫助，不過我真係唔知原來你咁諗我。我未離婚之前下一站同我前夫嗰個關係好 Next 差， stop Dove 所以呢幾年好多嘢都係我自己去因撐落去。但係原來發覺有人即係咁關心自己、咁幫自己，嗰種感覺都幾好。你知唔知咧？你照起上嚟好靚。我近呢幾年你好少笑，所以咧每一次你笑，我都會記得個努力。我哋係拜拜。有時即係對住嘅時間仲多過對屋企人，嗰種感覺真係好遙遠。不過我真係當你係一個好好嘅同事，好好嘅朋友，真心好多謝你今次幫咗我。謝謝你。咁希望唔好誤會。謝謝你，謝謝你。梗係啦，明嘅。係，我之前咪 save 咗你啲相嘅。嗱，我而家 delete 晒佢。係咯，咁啊以後大家做翻好同事。喂，卡哥，開波啦！游生同任生入咗場。哦，好。係。剛才我同任生已經商量咗2間總經理房嘅安排，其中一間係由我坐。呢段時間走咗2位總經理，公司亦都有咁多嘢要跟，所以我打算抽翻多啲時間留喺度睇緊一啲。啊，游生你真係親民啊，肯坐嚟台一齊坐，我哋大把跟你學啊。哦，你叫 Hanson？ 係啊，游生，我叫 Hanson。啊，何志超。剩低嗰間房你想唔想坐？唔好嘅，呢啲嘢咧應該由翻老闆你決定。你話唔好咁就唔好坐。做得總經理呢個位嘅人要有一定嘅決心。田蜜，你認為邊一個坐最適合咧？我覺得應該 Annie 姐坐。冇錯 ，Annie 係呢城裏邊資歷最夠，做嘢亦都係最搏殺嘅一位。Molly 曾經寫過佢份評估，我都有睇。不過我想親自睇下佢嘅表現，如果令到我滿意嘅，另外一間房就由佢坐。多謝游生，我會努力。田蜜，你係我哋公司好出色嘅一位 MT， 亦都做過唔同嘅 post。咁你認為自己最適合做啲乜嘢？游生，你覺得咧？